喂，大家好。咁咧就我想分享咧，今日咧就講一啲即係無關痛癢嘅嘢嚇。咁啊，但係咧，我覺得有幾深刻印象啊。咁我近來咧睇咗兩套電視劇，一套電影。咁咧就我講兩套電視劇先。呢兩套電視劇咧，其實就係喺我諗都有30年前。差唔多啦，我諗25、6至30年前到啦。實際日期我就唔係好記得啦。嗰陣時我當然係年輕人一個啦。嗰陣時咧點解會睇咧？就係咧嗰陣時我咪講過咧，我喺 ICAC 訓練嘅時候咧，突然間即係有個女同學嚇，即係一齊訓練嘅時候，個女同學咧好中意一個日本明星嘅木村拓哉啊。咁我當然唔識佢啦。嗰陣時啊，即係嗰陣時我覺得咩人嚟嘅咧？因為我好背嘅對於呢啲嘢，即係唔係咁流行啊。嗰陣時直頭背到係點咧？啲同事同我講咩骨精強啊、肥龍啊。你知嗰陣時啱啱蘋果日報開冇耐啊嘛，我都唔知佢講乜嘅喎開頭。所以咧嗰陣時好背啊。突然間同我講哇，日本木村拓哉呢一個咁嘅日本人嚇，咁所以咧我就喺嗰陣時咧，我記得咧喺係咪喺188灣仔道188商場咧去租啲錄影帶睇啊？嗰陣時睇一套戲咧就叫做《悠長假期》（Long Vacation）。嗰陣時咧，木村拓哉大家都知道啦，係一個好後生仔啦嚇。咁一套好笑嘅電影啊，大家唔知有冇睇過啦？即係如果你有睇咧，我點解突然間講翻咧？因為係近來我突然間睇 Netflix 嘅時候咧，佢再彈翻出嚟喎。咁啊，即係講一開波就已經好過癮㗎啦。講個女主角咧，其實着晒和服，係婚禮嘅和服啊，就咧去揾佢男朋友啊，但係佢男朋友已經撇咗，而咧住喺嗰個佢男朋友嘅地方咧，就係木村拓哉啦。咁啊就係即係一段咁搞笑嘅嘢。嗰陣時我覺得咧好清新啊，因為咧喺嗰段時間冇大陸劇㗎啦，知道90年代大陸都未有劇㗎。咁啊一係咧就睇香港嗰啲嘅啫。咁你如果唔係睇香港嗰啲咧，台灣劇都未流行。台灣劇第一套我睇嘅就係《流星花園》啦，都要2000年頭先有啦，我好記得㗎。咁啊嗰陣時我記得咧就係去90年代啊。咁啊我都唔知幾多年啦嚇。咁啊我記得我咧就係喺灣仔188商場去租啲錄影帶睇嘅。咁啊佢有好多集嘅，咁啊一路租，每日咧就租1餅2餅咁樣去睇。咁好過癮喎，好清新，好好笑喎，即係我覺得。咁然後咧就當然啦，乘勝追擊咧之後唔知幾多之後啦嚇，我都唔知幾即係1個月後定係1年後定係5年後啦。咁啊再睇埋木村拓哉嘅另外一套啦，就係叫做《戀愛世紀》（Love Generation）。哇，好過癮！咁啊，我睇 Netflix 又彈翻出嚟喎，又有得睇喎。咁啊，所以咧兩集我睇翻咧都有好多一啲。嗰陣時我應該係大約30歲到啦，即係有種童年回憶啊，係咪叫做即係年輕人嘅回憶啦？即係覺得諗翻你好多嗰陣時年輕嘅時候所遇到嘅人啊，遇到嘅事啊，嗰陣時嘅生活點樣啊？嗰陣時南丫島係冇變到㗎嚇，基本上咧90年代嘅南丫島同今天嘅南丫島咧係。特別喺嗰條大街，即係最主要由碼頭行入去嗰條大街咧，基本上係接近90%咧係冇變嘅。最多啲鋪頭有啲可能改咗名咁解嘅啫，即係就唔係話突然間好似有啲咩高樓大廈，有啲咩大嘅街市出現啊，咁呢啲都冇嘅，冇新建築，都係咁嘅樣。所以嗰陣時咧，哇睇翻呢套戲啦，咁我又啱啱呢2日去睇翻咧 Netflix， 哇覺得好過癮，好溫馨啊！日本片咧90年代仲有一套戲，我都喺之前嘅 YouTube 我都講過㗎啦，就係、是《情書》嚇。
Love Letter 就係呢一個叫做邊個啊？舊年死咗嗰個女仔啦，係啦，咁啊同埋另外一個即係嗰陣時個女主角啦，男女主角啦嚇，都喺裏邊嘅就叫藤井樹啦，我自己都好記得呢套戲啦。我喺新鴻基影藝戲院睇嘅，我一共睇咗好似8次啊，差唔多。冇乜嘢咯，我就走落去睇；冇乜嘢咯，我走落去睇。睇完又睇，睇完又睇。然後再我上次咧，我喺電視度又睇多次。有好多嘢咧，由咦點解之前我唔知道有呢個劇情嘅？之前點解我唔明呢個講乜？而家我先明嘅咁樣。咁啊，睇翻即係一啲好久遠，但係咧覺得即係好似好歷歷在目嚇。咁咧，即係我係一個可能人年紀大啦，好中意諗翻起以前啲嘢，諗翻起以前做嘅嘢啊，睇嘅嘢啊咁樣。咁好啦，咁啊呢套戲純粹我又唔想劇透咁多啦，咁啊大家去睇 Netflix 咧，睇翻呢兩套電視劇，我覺得係好好睇嘅。即係木村拓哉係咪真係好有型？我又唔係好覺得。我反而覺得佢而家老咗咧，仲有啲型添。嗰陣時僆仔嘅時候覺得好普通啫，瘦蜢蜢，即係同普通嘅一個嘅即係日本人差唔多咯。咁我近來咧睇一套電影，因為點解咧？我點解近來睇呢一套電影啊？我又係喺即係喺啲網上邊啲 Apps 啊，定係唔知邊度咁睇嘅。咁啊，應該嗰陣時公演嘅時候咧，好低調嘅，好快就落咗畫㗎啦。香港係2020年或者21年，啱啱香港社會運動之後冇耐，2000年，啱啱係即係疫情期間啦，或者都叫做嚇。咁咧就因為我咧咁我又揸車咧，我好多時咧我就會有一個音樂嘅串流平台啊，叫做 Tidal。咁啊，突然間成日都彈咗首歌出嚟喎，阿劉德華嘅叫做誰能明白我喎。咁誰能明白我咧？就係其實原唱啊，當然就係林子祥啦嚇。大家知道林子祥唱嗰種風格係唔一樣。咁呢首歌突然間咧係劉德華唱嘅喎，我又唔係好覺佢幾時唱過喎。咁咧仲有後邊咧就寫住熱血合唱團，我一路都冇理嘅，但係我好中意呢首歌嘅，因為我好記得咧呢首歌咧喺我喺 ICAC 訓練嘅時候咧，特別係第二次嚇。即係第二，我哋一共要分開3年去 training 噶嘛。第2年嘅 training 嘅時候咧，我係經常咧不停唱住呢一首歌嘅。誰能明白我啊？只要去鼓勵到自己，去點樣去努力嚇。嗰陣時我好記得咧，就係小插曲㗎。嗰陣時我哋要坐直升機，咁咧就孭住個好重嘅背囊，當然有啲水啊，有啲嘢同埋一啲唔知乜嘢啦嚇，咁啊要我哋孭住好鬼重嘅。咁咧就係咧，俾個地嗰當時大家知嗰陣時咧冇手機地圖嘅，冇 Google Map嚇，咁啊俾幅地圖你，俾個指南針你，咁咧就坐直升機去到某某地方咧就掉低你，然後咧你就根據你嘅地圖指南針睇住個太陽邊度東方升起，自己去揾方向咧，就去揾翻你嘅終點。咁咧就每一個人咧就 job 一個地方一個 job。咁我哋嗰陣時，我哋嗰班好似有10個8個人啦，唔係好多人㗎咋。包括係我哋而家嘅處長咧，係第1年同我哋一齊培訓之後，第2年佢已經冇同我哋一齊，因為佢已經升咗格啦。我哋啊仲係僆仔嘅嗰陣時嚇，嗰陣時咧我哋啊要接受第2年嘅培訓。咁我嗰陣時抌咗去咧，我好似係大嶼山嘅大東山嗰度嗰一帶啦嚇。嗰陣時大佛啊嗰啲嘢都未起嘅，抌低我就俾個地圖。嗰陣時咧，我哋即係日頭啦，當然抌低我嘅時候應該係早上9點10點上下時間，然後咧揸住個地圖，揸住個 compass 指南針咧就去揾啦，一路玩一路行咧，即係好當然得一個人啦，周圍都冇人噶啦，咁就。可能而家咧就話咩危險啊？當時唔會諗呢樣嘢啦 ，training 嚟噶嘛。
咁啊一路唱住呢首歌一路行，一路唱住呢首歌一路行啊。好啦，咁我咧就喺網上邊啦，即係講翻嚟啦。咁我就睇咩熱血合唱團什麼水咧咁樣。咁我咧就喺 Google 度 search 啦。大家如果冇睇咧，都可以去 search 翻咧。咁啊喺某某嘅電影網站咧係可以睇免費睇㗎嚇。咁咧就係原來咧少少劇透先嚇。咁咧就講劉德華係一個指揮家，合唱團嘅指揮家。咁佢咧呢啲好屎橋嘅，就係去指揮一班無心向學嘅後生仔，點樣佢乜都唔識，一啲啊中意只係扮靚啊，一啲可能有自閉症啊，一啲啊淨係中意拍拖啊，一啲啊喺破碎家庭嘅成長啊，成日打交啊咁樣，一班人一路去教佢點樣去唱好一首歌。裏邊有2首歌我都係非常非常之中意，3首歌嚇，3首歌好中意。但係正式嘅咧就係其實係2首歌。咁啊，第一首就頭先所講啦，誰能明白我？第2首咧就係英文歌 You Raise Me Up， 你鼓勵我，或者叫做你即係一首宗教嘅歌嚇，即係基督教嘅歌啦嚇。咁啊，裏邊亦都有另外一首《獅子山下》。其實呢一套戲咧，裏邊咧，阿盧冠廷係一個校長嚇。佢當時咧就對住劉德華講，因為劉德華咧好似想放棄嘅，都覺得好後悔嚟到呢度教呢班細路仔啊，因為教極都唔得啊嘛。咁佢就話：我想放棄啊！咁啊，盧冠廷就語重心長講：你係可以放棄嘅，但係我唔會放棄。嗱，其實喺呢一段對話嘅時候，我突然間就去諗翻當時呢套戲嘅公映嘅時候咧，就係社會運動之後冇幾耐嘅時候，還是係社會運動嘅時候，我唔知，因為喺香港公映嘅時候，我完全冇印象嘅。咁喺嗰段時間咧，好似全世界都去放棄好多年輕人一樣，突然間講出呢一句説話。我唔會放棄你哋。咁啊喺套戲裏邊啦，當然就好感動啦嚇。其實好屎橋嘅嘢嚟㗎啦。咁啊去到後尾，梗係可以成功演出啦。唱好呢一首歌啊 ，You Raise Me Up，You Raise Me Up 咧，大家亦都喺 Google 度咧 search 或者喺 YouTube 片啦，聽一聽呢一首歌嚇。咁咧就一首好優美嘅歌嚇，一首聖詩啦，或者可以咁樣講，就唔係古代嘅聖詩嚇，係一啲我諗係相信係好現代嘅聖詩，好好聽嘅。裏邊亦都有首《獅子山下》啦，咁啊係一個插曲，好短嘅啫。咁啊呢套嘢好令我深深感動啊！咁啊即係去諗翻哇呢幾年香港個情況嚇，即係嗰個社會運動之後，成個社會個氣氛啦，無論係而家嘅情況啦、教育啦、社會上，因為我近來我又好留意住咧雲福苑嗰啲嘢，哇！我真係點解感覺到香港真係變到好誇張啊？去到咧簡直有一種去到不知所謂、好無力感，同喺社會運動之前嗰發生嘅嘢個感覺一樣，好有種無力嘅感覺，覺得點解會變到咁嘅咧？去召開下業主大會，要求召開業主大會，嗰個人俾人拉咗。嗰個女孩子去揭穿有人造假，又話俾人拉。嗰個要求話要政府問責啦，嗰個姓關嘅同學，中大同學又俾人拉，而係被中大開除學籍。中大當然啦，今天已經不是以前嘅中大，以前係一間反共嘅一間嘅大學。大家睇翻佢創校嘅嗰幾位教授，你就知道佢係一間反共嘅大學啊。但係今天當然不能反共啦，佢哋就當然唔係啦。所以喺呢一套電影裏邊咧，哇！我深深嘅感動，即係一套即係煽情嘅電影啦。當然係講到一班爛達達，無論係被家人、被社會遺棄嘅人，裏邊有好多明星啦嚇，咁
李麗珍啦、孫佳君啦，但係全部都係以師奶嘅形象出場嚇，即係同20多年前嘅係唔一樣噶啦，大家都，但係嗰啲氣氛雖然好似好簡單，但係真係好好睇。咁啊，呢套係我即係想同大家分享嘅電影，你大家可以去 search 一下睇。喺我嚟講嚇，我係好中意睇呢啲電影。但係睇嘅時候係辛苦嘅，其實，因為即係嗰種感覺咧湧上心頭嗰種感覺，好辛苦嘅。咁當然啦，而家又睇而家啲新聞咧，都係好鬼辛苦嘅，其實。不過冇辦法啦，咁啊由治入興啦，呢個社會係啦。當然啦，我今日亦都睇咗阿周幸彤嘅結案陳詞，哇！真係好犀利，好勇敢，不怕強權。呢啲不怕強權嘅人咧，中國係最真㗎啦。所以我相信周小姐、周大律師，佢明白佢嘅後果。香港佢即係能夠咁站喺一個公義正義嘅一邊去講呢啲説話咧，真係已經冇啦。香港亦都冇咗呢啲咁嘅人。你留喺香港，你就要習慣佢。我唔係要批評留喺香港嘅人，我冇資格。只不過每個人都係要生活嘅。每個人都要即係適應呢個環境，環境變咗又好，點都好。除非你走，你唔走，你必須要適應啦。好啦，咁啊兩套電視劇，一個電影，大家可以咧喺 Netflix 啦，熱血合唱團咧喺 Netflix 係冇嘅。咁啊，但係你喺 Google 度咧，你 search 佢咧，你會揾到嗰個電影 Apps 噶啦。OK， 免費嘅，應該都係大陸 Apps 嚟嘅。咁啊，講廣東話啦，當然嚇。咁啊，好啦，大家如果有興趣去睇睇啦嚇。咁啊，我好耐都冇講過呢句嘢喎。其實每一次都應該係片頭講嘅。請各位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分享啦。咁如果你得閒冇嘢做，可以由佢。如果有廣告嘅話，你就擠低佢去個洗手間飲杯茶、食個包。然後等個廣告咧碌一碌佢，好嘛 ？OK， 各位聽日咧就要去新屋咧 briefing 啦。咁咧聽日咧我未收鎖匙嚇，下個禮拜先收鎖匙。briefing 啲咩咧？就會有一位嗰度嘅職員啦，就會講俾你聽，啲 boiler 點用啊？氣掣啊、水掣啊、電掣啊，點樣用啊？如果總之呢一類嘢啦嚇，咁樣就解釋晒俾我聽啦。咁啊，日後就最好唔好煩到佢，除非交有 defect 啦。OK。咁佢就話咧，上一次講我近來冇跟進佢啊。佢就話咧，交俾我嘅時候咧就會鋪晒草皮㗎啦，咁樣。咁大家睇翻我上次條片咧，其實就光禿禿嘅。咁我希望睇下聽日會唔會有鋪好草皮啦。咁我聽日咧就去做呢個 briefing。咁我到時咧都會盡量拍條片啦，睇下可以拍到啲咩俾大家睇下啦。OK， 好，拜拜。